好，仲有兩下，交埋俾錦姐去買。唔係，哇，勁抽，真係否極泰來啊！係好細嘅 number， 阿錦姐唔係幾滿意。你知人係貪得先，起碼中個 mini， 我覺得。我哋玩得咁 L 來。係啦，唔緊要嘅，因為即刻拎一個 major。哇！真係好難啊！件事係改變咗啦。先嚟中 ，OK，嚟咯喎。咁即係5蚊中 free game 係咪比較少有啊？少有啊，係一個好高嘅風險。否極泰來啊！喂，你唔係啊？結果係冧檔。你唔好啊嚇！我唔中意睇呢啲嘢。OK。多啲啦，繼續俾個 mini 我啊，好中意睇 mini 嘅有。拎一個 mini 係需要。係啦，繼續成版嘅。如果係一 grand 咗點算先？咁開心，最後做馬主咯，咪就係。grand 咗可以做1個月馬主。夠啊！靚夠！閃過個 mini 咧，交俾你啊，錦姐。命運嘅嚇，夠一夠。OK， 但係 number 都係麻麻地，繼續。你 expect 要幾多咧？5000咁樣。一 mini 先啦，我起碼。我都覺得係嘅。你有閃過㗎嘛 ？OK， 唔錯，繼續。嗱，3個位啊嚇。嗱，最好就俾我哋打咁耐。哇！佢音樂唔同咗，見唔見到啊？好興奮啊！進入最後直路。中。嗱，唔係真係嘛？咁即係咁。打跑。靚夠，金。佢咩事啊？咦？咩事？13個 collect 啫嘛。嚇咩啊？咦 ？Door closed, belly panel。咦？睇嚟我撳得太大力，對門好似鬆咗啲喎。係嘛？哦 ，OK。哦。係啊，嚇親我啊！突然間有一下 error 聲啊，係啊 ，error 聲突然間。我心諗係咪中咗 grand？ 係未中要 Q up 曬先得㗎嘛。食炸糊啊，大佬！好啦，84蚊。84蚊 OK 啦。爭咁啲啊啦。體驗咯。呢個時候點都要 back up spin 嘅。要㗎。back up spin 2下啦，好冇 ？OK， 好 back up spin 交俾小白。笑死頭先真係呢個中咗。你都係試一試。OK， 好。Major please， 已經係3826蚊啦。嗱，我咁辛苦個 free game， 你俾啲我睇住先好。係。你唔好派乜嘢 mini 俾我嚇，我真係部機我都燒咗佢好呢個。Mansion， 不錯。Megahead。係 Megahead 啊。OK。呢邊小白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。我哋注中 major 就係 Megahead feature 啦。真㗎？真嘅。希望沾到你一啲黃氣啦。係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咦？喺呢度原來。嗱，4頂帽嘅開始啊嚇。係 rough start。咁要 retract 先啦。3個，搭上去，3個。OK， nice。retract 繼續 retract。我要金屋，3個金屋，唔係好貪心啫。OK，nice。當時小白都係見到，都係不斷 retract。哇，係唔通金？最後就揈咗個。希望得啦，成你嘅威嘢。真係，當初就係咁樣啦。歷史會否重演？依家笑定咧，會唔會好驚似陳子清咁樣㗎？嗱，希望唔會啊嚇！我希望咁即笑到最尾嘅，繼續搭上去，搭，係啦，3個，黃色嘅，俾多啲啦，豬豬，3個啦。喂，金屋咧？你金屋咁痕，你俾埋我啦，你唔介意就。搭上去。哎呀！好啦，睇嚟只可以影住左下角。左下角就係唯一嘅盼望。盼望啊，係咁犀利，最尾左下角揈出嚟唔通？好難講，希望係啦。數字唔係好差嘅。不過今日咁即係幾好啊！打大就有 bonus 啊。數字唔係好差嘅。OK， 真係唔差嘅。好啦。放閃
哦，但係 OK 喎。呢度我哋派係咪270幾係咪啊？係啊，270幾，係啦。啊，證明即係佢都係唔俾 major， 但係都係唔俾 major。呢個時候我覺得要繼續咯。繼續啊！幸運女神都可以照顧下我哋。呢個仲犀利啊！700幾蚊喺度，又話喺咩地嚟㗎？係啊！犀利，真係好勁，好勁！希望我哋今日都可以贏錢，淨係咁咯，係咪先？既然有咁好運嘅觀眾嘅話，一齊見證下啦！一齊見證贏錢。原來係同頭先講咗係啊，神燈一樣啫嘛。我都贏過呢場，本地好添啊！走到咁遠玩啊！哦，我哋都成日去喎。打5蚊一次咁啊！哦，即係打韓國火啊！韓國火，你知唔知咩叫韓國火？知道咩意思啊？韓國女人。哦，老虎機有韓國火嘅老虎機咁啊！我都真係唔識喎，你見識下先真係。係咯。Max 喎。仲有咩事先啦？喂，靚夠。咁少寶石嘅點解呢款？咦 ，Major 啊 Major 啊我哋玩咗好多年㗎啦，呢個即係唔好沉迷，過下癮就算啦。過下癮啫，我哋都係。係啊！你睇我哋啲嗱，全部都係我打嗰啲戰績。哇！而家好多戰績我係好堅啊！我邊認唔認得㗎？哎呀，你影喎嗱，你睇。分享下俾啲觀眾啊！係咯，有咩 tips 啊？反啊，又係 Major 喎！有咩 tips 啊？1000蚊 Major 啊！哇，12蚊啦，跟住。打大啲咯。Uncle 你都打好大下喎。係啊。Uncle 應該贏唔少錢啊，神身應該。贏到最大贏嗰次。呢個嗱，仲有500蚊50倍啊！呢個忍者喎。係啊。同之連玩啲 friend。係啦。你最多贏幾多錢啊 ，Uncle？唔係啊，最多咪5千幾啊，4萬蚊差唔多。4萬蚊。哇，都好勁啊！大佬，就係你講嗰個。嗱，我等先啊，我哋爭一個又中。爭一個 Major 啊嘛，好啊，中一中先啦。係咯，嗱，我哋有 Uncle 加持嘅，佢咁幸運，靚夠先。OK。我呢度啊有一隻豬仔成版係1000唔係先係17001700，打兩個半都好犀利。哇，你好勁喎，你好多戰績喎。即係好有緣分啊！今日咁都撞到。靚夠先。我俾你睇下啫，因為我哋先打到7彩。打到7彩啊！贏到7彩啫，唔係打到7彩。靚夠啊！哇，好曳喎！上面冇中喎。咪咯，一個都唔中嘅 Major 爭一個 ，Grey 又爭一個，派幾多錢啊？好細啊！你睇呢版喎，你睇到影起得唔得？係咯，雙爆啊，或者都震到咁啦。中！佢應該好嬲，佢應該走咗之後。OK，嗱第2下啫，好彩感謝下轉機啊！呢個時候就話我好彩啦，係嘛？好靚喎呢個動畫，啱啱一坐低又中一中先，試佢啦！9添我哋1000幾蚊㗎，多半銀錢中1000幾蚊啊！點解我哋冇呢啲運彩嘅嚇？你平時做好多好事㗎，係嘛？犀利真係！犀利喎！我成兜㗎。好啊！真係勁啊！要學習喎，我希望我哋中到。3蚊幾啊？3蚊幾啊？3蚊幾又中啦佢！哇！中得大添，我見到你。係啊！佢有個1500啊嘛。哇！1500蚊。都有啦，藍色啦，終於有啦。睇下咩用先。Uncle 一嚟我哋就中喎。20啦！最差喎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以前容易中。越嚟越難中啊！越嚟越難中啊！新機。繼續藍色。嗱，我俾你睇下啦，6蚊雞，你中嗰個 Major 啊？6蚊係喎，6蚊雞中 Major 喎，係喎，好堅啊！係咪啊？犀利！真係有得中喎！咁係到我哋啦，應該。我哋要中㗎啦，今日。呢度啊，嗱，呢度6蚊又10幾蚊。呢個好玩嘅，你中意呢個？6蚊又1000幾蚊啊！粟米啊！呢個我好中意玩嘅呢個。係啊。我勁中意玩。哇！真係好嘢啊！真係好嘢！下次 Uncle 你去玩，帶埋我哋去玩。嗱，呢個又5蚊嘅。哇！又係全部刷下都豬聲㗎。犀利啊！你單幾錢？呢個5蚊啊？哦，OK。杯拜啊！咁下一次睇下杯拜講見唔見到你先？靚鳩。成日都做Major係喎，2個半10個只不過要打。
一個啫。好好抽抽俾到個藍色嚟啊！咪咯。呢個咧又1300幾，呢個仲得1500幾啊！呢個係喎。你打幾多先喎 Uncle？1蚊。啊！係啊，犀利。分享嘅標炳嘅戰績啊！真。唉，真係。晒。我，哎呀，俾呢個你睇下仲犀利。仲有啊，仲犀利啫！呢個咧5蚊雞就4000幾蚊。哇，5蚊雞4000幾蚊啊！呢個勁啊！呢個真係勁。呢個買佢又驚你嘅全部都係啊。呢個勁。版就差唔多。犀利真係。因為我哋讀唔到嘅咧，可唔可以檢我1個766幾個 grand 先啦？好快啊！誒，我哋又中啦係嘛？中翻去，中。我覺得 Uncle 你係我哋嘅財神，留喺度啊你。你留。我哋又係咁中。係啊，你一嚟我哋好咯，腳頭好啊。咁做我 hand pay 先啦，要好似你咁樣。最好爆買啦，係咯，最好三爆啊3個一齊要晒。 ！3個一齊爆啊！嗱，呢啲最開心嘅人一齊幫手嗌。有機會。一齊爆3爆，靚夠！喂！係好彩有。夠多啲嘢。啱。OK。豬扒。啊。哦，你請係咪啊？OK， 有人請得開心㗎啦。哇，勁啊！哇，正！我希望都贏幾千蚊，見到又請你食飯 ，OK？ 喂，好渣喎今日。派多啲。靚夠！哇，好渣喎真係！做咩 collect 住一次都2蚊啫喎？係啊。黐線㗎真係。哇！係贏錢喎呢部機係。唔係因為頭先嗰個靚仔，佢自己坐喺度玩咗好耐，佢摸咗好耐，轉下轉馬康又。已經縮細咗㗎啦。啱。中啦！嗱，有機會300，中300。嗱，咁即係轉機轉得啱雙爆㗎真係，咁都唔300咁搞錯啊！有埋白色都好錫過你頭先。賤咯呢部機，小氣咯。但係而家有機會中㗎。OK，咁你嚟咯喎。白色，我要白色。乜色都要啊，大佬。喂，靚夠先得㗎。佢冇得閃過都冇啊。最好係白色開2版咧，咁你再儲係會好啲。係咯。而家你咧蝕張咯，個位太少啦。係啊。喂，我要金幣，我要寶石啊！叫錯晒，咁金咩幣嘅真係？我要寶石啊！大啲啊，師傅，大啲。15啦。個半都唔算最差。好過佢有2毫半，頭先好似有。哎呀，唔好再俾金幣。我要紅色咧。好辛苦啊！靚夠。OK， 好彩，好彩出一出。都係24個半，咁即係坐底派50蚊啊！呢個 B game。藍色啊，唔該。夠下，靚夠 yes！ 好彩夠，但係得翻3個位啫。仲 grand 咯咩啊？靚夠！我係唔滿意嘅，一啲都唔滿意嘅。53蚊，雙爆派53蚊。所以我會起身走咯。90蚊。嚟啦，終於中咯 ，yes 嗱，真係中啦，叫到啦。終於，咁 game 中 game 嚟一嚟啦！各位觀眾第一次見證啊，開盲盒究竟係點嘅咧？做乜唔喐嘅？10個遊戲啊！好慢啊佢。同舊款一樣都係10個遊戲。咁啊嚟啦，各位觀眾，好開始出發。新機啊嚇，大家記得睇到未？我抌啲 Y 出嚟啫，都一樣嘅玩法就大同小異。OK 喎，但唔得呢度，唔得呢度，唔得。係咯，唔得啦，練唔到。
唔得，都係爭少少。咦？都係唔得。希望 game 中 game 拍波波啦。都係唔得，好曳嘅喎，師傅。係咯，已經4個遊戲咯好啲啦，呢個應該個位就 OK 嗱，練到啲，但係喎。最尾爭啲。係咯，爭一行。蘋果啊，蘋佢音樂幾得意果，喎哇，好差喎呢個。喂，得翻2個 Y 喎。蘋果要好多蘋果上面已經。蘋果好大啊，已經。OK 喎，竟然煙屎連到。哦，煙屎練到 ，OK。煙屎牙。哇，點搞啊喂？片咩遊果戲啦？非常之曳啊，10零倍嘅都係得。呢部真係曳到不得了。誒，剝我爬，好剝得好，終於好啲。剝得好我爬。OK，我甩隻牙出嚟先。咁我哋 game 中 game 得唔得？係啊，大佬啊，真係中個大少少啦。係啊，中大少少啊！頭先中幾多錢啊？50蚊啊！好似53蚊，係咯53蚊。咁我哋今次大少少，一係100你個倍 Y 啊擺得好靚，OK。 ！100倍得唔嗱，第得？一個 game 即時衰咗，未派 Y 第二又衰埋，第三個都衰埋，第四個都衰埋。喂，弱智喎真係，想點啊？擺呢個位做咩啫 ？OK， 好啲。Big win！ 24蚊，玩咗第5個 game 先有24蚊啊，仲要。真係多謝晒。佢啲 Y 好少啊，比你第一次派係嗰陣。啊，有啦。呢位又係唔知想點啦，完全冇用啦，嘥。簡直係強姦啊！呢部機係，唉，攞命啊！啲蘋果又冇料到。啲蘋果臭㗎係咪啊？哇！搞乜啊？真係，哼 ，no comment。好惡打啊！今日老虎機，誒中啦，終於有啦終於肯俾我哋啦。 ！D，yes D，好。麻煩上面，黃色啊，老虎蟹黃色啊，唔該影。黃色啊！我都希望係啊，飛著好多收貨。OK 嗱，呢個有咩意思啊 touch up feature， 即係會有帽嘅入面係影住啦，唔該係啦。咁 OK 嘅，可以體驗下。咦？我未玩過，我未試過呢個喎。但係咧係好差，因為得5頂帽啫，仲衰過普通 free game 啊！咁真係冇得中錢㗎咯喎。嚇冇㗎啦，冇得中錢㗎啦，係啦。但未必差過中錢嘅，其實就即係睇你個結果咯。咁要多啲黃色啦。OK，nice，細聲少少啊。係啊，好大聲。但係起碼 OK， 有啲新嘢睇下，一動，我第一中呢個，係一動。黃色搭上去，喂，一動呢度一動，喂去晒邊啊？喂冇啦喂。唔好講冇啊，係啊。黃色搭上去。呢度一動啊，唔該。喂，唔好搞呢啲啊！想點啊？搭。哇！好痛苦呢種感覺真係。咁係一開希望係 grand 啦，只可以話係。呢個唔可以直接開 grand 㗎，佢有機會中一張租約俾你喺個金屋嗰度。嚇，咁有咩意思啊？即係再抽多次都可以。哦，咁好啊。咁我寧願抽租約喎。租約。22個半，攞命真係。40幾蚊。暫時係 Super Big Win 啊，吔屎啊，唔該。暫時係今日最大嘅派彩40蚊。唔係，頭先爛蘋果中一次50幾蚊嘅。哦。來吧。兩個。邊一個我？誒中 yes， 哇！但係呢啲正啊，突然間係啦，抌個帽仔出嚟俾你，最正呢啲啊！你以為冇嚇，真係突然間醒你啊，好正咯，感覺真係正。誒唔好意思，飛咗遊戲。搭上去，黃色。OK，nice。
Bam retreat 啊！我扮緊我哋嘅老友啊！佢個名叫做 Grand 啊，英文名叫 Grand。搭上去 Bam retreat 啊！搭上去搭黃色帽，搭上去。哼，黃色一個都冇啊！攞唔攞命你話真係 ？Where's my 金屋？不過後面嗰人又中。緊要，起碼中一中先。OK 喎，啲數字都唔算好差喎，都有40蚊，40幾蚊其實算好大㗎啦。係咯，仲大過頭先嗰個。1仙喎。係咯 ，OK 啦，唔差。因為啲木屋 OK 啦。係咯，木屋估唔到咁靚嗬。我想中3個 in 啲咋。我哋過翻隔離呢部先。呢部派到差唔多㗎啦，信我。OK。係啊，嚟啊，終於嚟啦！唉，老母真係。有唔同嘅紅畫喎。租約，屌你冇啊！都話叫做黃色啦，以後。我哋今日嗌咩咧？中唔到都中唔到。唉，咁俾好多我唔講，無限啊！無限，一個無限的冇。黐線嘅真係。3個。OK， 嗱呢啲就對版啦，呢啲。我覺得你唔講嘢可能好啲。OK， 我唔講嘢。好，繼續3個。搭上去啊，豬豬。講唔講嘢好啊？你話梗係講啦，我咪嗌到嘛。頭先我嗌㗎。打緊1仙啦，記住啊！靚啲啊，龍龍！曳到不得了，曳過頭先啊！租約，又係一樣咯，61蚊。大風吹，但係yes，終於中。哇！唉，終於自己獲得呢個。但係問題係咧，唔好俾安全帽我哋啊！我哋唔係安全帽冇問題，但係你錢可以好差㗎喂，你唔好搞錯啊！我想要黃色錢。120蚊 ，OK，可以，唔錯。相當唔錯，120蚊。係咯，最唔錯啦，已經最係最好嘅派彩啦。頭先我見佢喺藍色嗰行震咗下，我以為中咗藍色嗰行。我都以為係 major 啊嘛。唔係啦，座底250蚊咁就 OK 嗱，咁啊啱聽咯。人哋嗰啲成牌啊嗰啲，我哋都冇耐冇見 ，yes。哇！你而家到我哋呢行威咯，真係。真係係啊，風水輪流轉啊嘛。我哋威而家。後邊靜咗㗎啦，佢一時無想坐我嚟㗎啦，冇位坐。係。嗰邊有個靚女成版金屋啊！我哋都要㗎，我又要。黃色，佢打幾大啊？唔理啦，打咗自己先啦，話知要打幾大啊！搭上去，黃色。喂，去晒邊 ？OK，冇投訴，但係呢度我要晒，再多啲，唉！搭上去啊！變金屋。哇！唔得，搞一嚿。第一個搞一嚿頂嘅5雷軍頂。唉，咩嚟呢啲真係？你講得好啱，佢啲金屋表現好麻麻地。係啊，俾佢攞晒啊！哇！喺隔離佢贏咗296蚊啊，佢打4蚊。4蚊住差唔多啦。50倍。我哋呢邊威嘅啦，而家唔使驚。到隔離有中啦，我哋呢行威而家好冇？好。咁就希望派多啲啦 ，keep 住派俾我哋啦。都係好啲咩啊？3蚊啲咩事啊？呢啲真係嗬，30蚊15倍，曳啦呢下嗬。係啊，頭先都係做木屋都有成20倍嘅。即中！
Yes！ 哇，一轉即中，好，轉得靚，中得好啊，轉得靚好啊！各位兄弟，各位兄弟，請向金色出發。要啦，中咗咁多次，Major 啊，Major 我都收貨。金色出發。佢個門係咩意思啊？ Yes！ 中，去到我哋中啦。誒，唔好講嘢住。可唔可以 keep 住響？藍色、黃色啊，唔該，或者金色門都得。嗱，我好中意黃色嘅。OK 啦，OK 啦，30倍唔算好差啦。唔 OK。可以更加好，但係我覺得 OK 啦。即係你比起20蚊啊、10蚊嗰啲我都，誒中即中。Nice。啲3張。啲，哎呀唔要帽啊。OK， 唔緊要，即中啊，即中都好啊，隔離都中啊，全部一齊中。哇！幾部機一齊響晒啊，響晒機啊！呢度好誇張啊！後邊一號向，後邊係冇停過咁滯。唔緊要，我哋接力㗎嘛打。搭上去啊！搭上去。幫手。我幫手搭上去啦。OK， 一個，唔緊要，一棟中間一棟，正中間一棟，一個 ，yes。專心自己唔該。多啲，好多機會啊！後生仔多機會㗎嘛，我哋。喂，搭啊，豬豬。一個 OK， 一個吊住個雞頭先，唔好壞。不過中間俾一棟，中間俾一棟啊！真係下啲一兩個金屋真係好激氣啊！真係。哇！佢拍到佢玩到拍到機好大力。因為我哋呢邊係咁中咧，佢唔中可能佢有啲情緒，都係人之常情嚟嘅。好惡啊！我哋好多草屋啊！我唔要草屋啊，我要金屋啊。OK 啊 ，number 又唔係好差嘅。6蚊都麻麻地啦。大嘅，租約有機會租約。minor 100蚊 ，nice 50倍 ，good。第一次中咁多啊 ！Very good。唔係，其實123蚊，唔係好似唔係排得最大嘅已經係。好耐冇試過靠自己中冇咯，全部都係中 yes。一講完即中。係咯，好耐冇靠住，靠緊啊咪。多咗句啦，起碼要3個以上金屋啦。我希望有大概7個金屋啦。今次要求唔高，7個金屋。真係唔高，豬豬，我靠你搭。喂。黃色啊，出嚟啦！喂，搞乜嘢啊？嗱，下邊5個，一排5個啫。搞乜嘢？喂，低能。唉，呢度啊，唔該。中間唔係下邊嗰行5個。正。正。咁啫，金句正。你係派好派大少少啊嚇！派個 mini 喺度啊，唔該。mini 都有20蚊㗎，都 OK 㗎。正，15蚊。17個半，同我估計差得唔遠。唔係好派啊啲金屋真係。彈出啊！唔食而家出啊！佢慢咗3張。Yes！ 好爽啊！呢部機真係。我哋要翻去數下我哋總共中幾個 bonus 真係。金屋、金門、大金門啊！金門係台灣嘅地方嚟㗎嘛？藍色係咯。一講即刻有料到，租約冇啊！唔係喎，竟然係租約，我見上面有3個冇，因為 OK 整個藍色先。Major 或者金門炮戰，金門啊！咁阿取係咩意思咧？中喎！
我唔要1蚊嘅時候中得唔得？咁可能中金門咧，唔係喎，中冇喎，依家係中金屋喎。緊要啦，好啦，中咁啊，6頂金屋啦，啲位都唔 OK 嘅，啲位其實都 OK 嘅。冇關係啊，關位咩事咧？唔係你唔好理啦，嗱，即講即有啦，中一個。成沓啊，金屋。OK， 呢啲 OK 嘅，幾靚嘅。繼續啊，呢一邊出晒金屋啊，唔該。我哋可唔可以打破即係最多得2個金屋嘅宿命咧？佢又中啦，佢想點啊 ？Yes。咁啊有3個金屋啦，打破咗啦已經，宿命已被打破。金屋。Yes， 4個金屋，宿命再次打破。嗱，或者話6個嘅，我估有6個。咁有你係咁搭上咪得咯？搭唔到啊！哎呀！唔緊要，咁起碼呢度都有，我估40蚊到啦 ，maximum 40蚊到啦。你唔俾中我 minor 啊？中2個 minor 啦，起碼要。個半7毫半啊，好細啊！可以中到個啲噶嘛，係嘛？有機會。11蚊、11蚊、15蚊，啲 minor 50蚊，都話啦50倍嘅 minor， bam， 估唔到啊！喺呢個1蚊一注，竟然中咗94倍啊！好犀利啊！最大喎，好似真係。倍數係最大。係啊，倍數最大喎，真心。但 OK 啊，嗱，又上翻去呢個位咧。係咪打1蚊先得㗎呢部機？又上翻去呢個位。可能真係打1蚊先得呢部機個位。我懷疑我哋嗰個上限就係呢個位啊！即係突破唔到去3嚿水，頭先最高係268嘅。260幾係嘛？好啊。OK 啊，中咗2次50倍咯。依家係爭把錘未中過。把錘唔中都得㗎，中金門啊唔該。想俾大家睇下啊嘛。中 yes。哇！呢部機果然係好啊，頭先嗰部啊。都唔係啊，我哋摸一輪㗎都。嗱，繼續呢度搭上去啊嚇！嗱，坦白講，我玩黑飯 pub 咁多咧，我係好少見中得咁密嘅，真係。你話隔離嗰人聽係嘛？全部啊，大家都係啊，幾部機都中得非常之密。搭上去，呢邊。Yes， 哦，靚，非常性感啊呢版。搭上去。哇！呢啲唔得。搭。黃色出嚟！呢度幾個金屋？4個。搭啊！一個 OK， 有一個 OK， 有一個都 OK 㗎啦，開心㗎啦。嗱，中多個 minor。我要求係 major， 你竟然係 minor？唔係，中個啲先，再中 major 就好睇啦。係中個啲之後中個金色壺。係啦，咁就好睇啦。再中個 major 或者 grand。我哋兩個餅都越嚟越重，好似。精神病，幻想症，有啲大聲，可以細聲少少啊嚇。緊張啊！啲39蚊係嘛？大概咁上下啦。兩先啊嘛。係啊，都 OK 啊，60蚊，30倍。總之 keep 住中得㗎啦，嗱，我突破咗你今日嘅新高㗎啦，已經。又嚟啦！哇，好密啊，中得真係。係咯，佢真係好密。啲 yes 啲。派個 major 啦，起碼要。哇，好耐冇試咁精彩啊！你玩到副機真係，估唔到係呢部機竟俾咁精彩玩。新機入邊嚟講咧，呢部係非常精彩嘅。呢部係最好。金色屋。金。喂，頂都好啊，頂我唔推啊。喂，咁即係個金字有金字，你應該俾個金色我㗎。頭先喺門口開口讓我中添。嘔血啊！真係要。